我哋55週年校慶呢，就係好想呢用師生情呢作為一個主題㗎。咁同埋呢嘅劇裏面呢，亦都貫穿咗呢有好多呢基督教信仰嘅信息啦。喺成個參與嘅過程裏面呢，其實都係一個好長嘅時間啊！同學呢，我知道面對好多嘅困難啦，有啲樽頸位啦，甚至乎有啲時候呢係諗緊係咪要放棄呢咁樣。咁但係呢個堅持落去嘅過程呢，我覺得係最珍貴咯。得喎，激喎，咪好似海賊王嗰啲。都過咗咁耐啦。呢個音樂劇啦，我哋最深刻咧就係我同埋阿 King Sir 編舞嘅老師 King Sir 咧，就帶佢哋入咗去2日1夜嘅訓練營。喺訓練營裏邊咧，我發覺係大家咧就會變得更加集中，更加有默契。咁大家咧好似嗰陣時先知道咧，即係個音樂劇係咩嚟啊！即係真係要做一場好大嘅 show。咁所以去完個 camp 之後咧，突然之間咧，我哋大家都投入咗好多，佢哋大家咧即係感情又好咗好多，咁就增進咗我哋成個嘅呢一個嘅進度啦。2、1跳。笑聲不斷，真係回憶串串。成年人都有夢想，願望清楚方向。而家借到佢啦。行到這道牆，燃點心中的火，跟你和唱。練習嘅時候咧，都要用方法去令佢哋投入啦。咁但係見到同學咧，呢2年咧係一路進步，去到臨近音樂劇咧係全程投入，我非常之欣賞佢哋。呢2年入邊呢，我哋睇到演員佢哋不斷成長，佢哋要突破自己好多嘅框框，先至可以今日有呢一個表演。所以我哋見到佢成長，我哋好開心。由本來唔識做戲、唔識唱歌、唔識跳舞，到而家你見到佢哋每一個都係投入演出，識跳舞、識演戲、識透過每一首歌嘅歌詞去表達內心世界，去表達每一個信息，送到俾每一個觀眾。呢個感動呢，我真係只有用心裏嘅眼淚嚟到去表達。好緊張，希望順利啦。我都唔知其實個舞台上面又會點樣表現嘅，我覺得好緊張啦，係咯。希望大家睇我哋嘅表演開心啦。心情都偏緊張嘅，咁我覺得咧，希望咧就可以順利完成演出啦。非常之興奮啦，因為經過咗2年嘅訓練，我哋終於可以再次上到舞台嗰度表演啦。我都好耐冇咁樣同一大班人去表演，我都好懷念呢種感覺。有少少緊張，但係好多個都係期待咯，即係可以喺好多人面前表現自己啊，同埋係我都係 enjoy 呢個 show 嚟。好精彩啊！師弟師妹做得好好，好出色，好投入啊！啱啱劇面就講到佢哋有啲矛盾，不過最尾都係以和解嘅方式做翻好朋友。我覺得呢個係可以幫到我未來同啲朋友相處嘅方法。咁呢個主題都好貼切我哋之前嘅中學生活啦。咁我覺得諗翻起好多中學嘅回憶。
都戥佢哋咧好開心啦，喺呢個活動當中咧有好多嘅學習同埋得着嘅。咁恭喜晒你哋演出成功！好欣賞咧，同學咧都好落力咁樣去演出啦。咁相信佢背後咧都付出咗好多嘅，係啊。咁啊，希望所有睇過呢個音樂劇嘅同學啦，佢哋都能夠感受到喺堅樂入邊嘅師生情同埋學生之間嘅感情咯。一場好精彩嘅音樂劇，好中意裡面嘅歌曲啦、填詞啦，全部咧都好顯露到咧堅樂中學裡面嗰種嘅校園生活，嗰種嘅友情同埋上帝嘅愛。願神咧大大祝福堅樂中學，祝福更多嘅年青人。Good show！